大家好，又係關師傅玄學世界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就會講嘅題目咧就係都係啲弟子要求嘅，回應翻上次就講咗所謂微嘅煞氣啦。咁啊，不如講下呢個光啦，同埋有冇咩光煞啦？點為之光煞？點為之唔係光煞啦？咁啊，明堂有光冇光，明堂嘅關係，門前又點樣講？有冇好與唔好啦？光又話點為之係好，點為之係唔好啦？咁有啲人話光有顏色喎，咁顏色打落嚟嘅光有冇啲分別呢？咁啊，今日講下光嘅嘢先。辦公室或者商鋪，應該咁講，辦公室同商鋪本身都唔同嘅，陰陽要求咧，同住家嘅陰陽要求會唔會有唔同咧？有嘅。咁理論上，如果你做門口生意嘅，即係門口你當你買魚蛋，當你買啲珍珠奶茶，咁你門口人流越多，陽越好，理論上會有生意嘅機會嘅可能性係會高啲嘅。咁所以變咗一般嚟講揀商鋪呢，如果一啲所謂啲現炒現賣好快買賣，所謂啲流水式嘅生意呢，門口嘅陽氣特別所謂嘅水流特別多係有幫助嘅。咁但係當然啦，咁你話寫字樓係咪一樣呢？寫字樓有少少唔同嘅，寫字樓嘅陰陽呢，理論上同商鋪特別做門口生意做珍珠奶茶都唔同嘅。咁理論上嗰個陰陽個比例陰要多翻啲嘅，做住家嘅陰就更加要多。咁點樣攞個比例就係有所謂有個講法啦，一陣再講個比例點樣去測量咧，大約咁啊，商鋪嘅比例係8陽2陰嘅。咁如果你寫字樓咧就係6陽4陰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問 AI 個講法都唔同嘅，或者有啲師傅都唔同嘅。咁你會見到即係2:8比同6:4比就係佢個要嘅陽氣流動性再強啲。咁但係流動性強有個唔好處就係人坐唔穩嘅。咁所以點解做辦公室或者做一啲所謂 office 啊，或者啲比較穩定啲工作嘅地方，我哋唔要求佢陽氣咁重。陽氣咁重就係代表佢個人會比較好動、比較焦躁一啲、比較唔穩定一啲。咁所以對於人員嘅留低相對嚟講會比較難少少。如果你講今日香港嗰個就業率都算高啦，咁所以喺請人當中會比較難。咁所以一般嚟講，如果你嘅寫字樓唔係做好強嘅門口生意呢，理論上一般嚟講陽比陰多少少，即係有生意嚟到要做嘢，大家會比較即係所謂動力充沛會好啲。但係當然啦，陽氣太旺嘅人坐唔定，會容易往外走，容易坐唔定，容易辭職。咁所以一般嚟講，寫字樓嘅要求會比商鋪嘅要求低少少。咁啊，再者屋企屬於個休息嘅地方。咁所以呢，陰陽嘅比例呢就有講話，有啲屋企呢就講緊7:3比，有啲師傅就講6:4比。咁我偏向於就係可能7:3同6:4之間。原因就係要睇嗰個工作，即係嗰啲人嘅工作係點。如果你話啲人比較偏向於屋企淨係休息嘅，咁你陰相對嚟講可能6:4或者7:3都冇大影響。總之翻到屋企我好少時間，我就要好舒服。咁但係當然啦，屋企嘅陰氣太強，亦都會容易引起其他疾病啊，或者其他啲煞氣嘅古靈精怪嘢嘅機會高啲。咁所以變咗屋企嘅陰之餘，都仲要去陽去補足我哋個聚氣藏風，令到陰陽調和。咁所以總之你屋企有個舒適嘅角落。咁但係舒適嘅角落都好，都有一種現象就係屋企嗰個地方點都有啲，最好有啲陽光，有啲光線，有啲納氣，有啲風度，咁令到屋企嗰個位置會比較好。咁我亦都見過啲屋呢，可能屋企嘅陰氣係7:3比嘅，即係佢個陽氣係好強，但係有啲地方係永遠都唔會有太陽，佢亦都唔會打開個窗，咁所以變咗長期嗰個地方冇光，亦都冇空氣走動，咁亦都相對嚟講一啲理氣上邊嘅一啲所謂飛星啊，又或者開掛各樣嘢都唔係好理想嘅時間，容易有怪事發生。咁所以變咗，雖然話屋企嘅陰氣會所謂陰嘅部分會比較多，咁但係都要講陰陽平衡、陰陽調旺嘅。咁但係一個屋企如果個陽性太旺，除非你屋企做 home office 啦，即係屋企我起身就要開工噶啦，我到夜晚我先收工嘅。咁屋企嘅陰陽平衡比例要稍為陽氣可能要同陰氣差唔多，即係陰陽比例各佔一半。如果唔係，你都係好夜先收工，翻到屋企又主要係休息，又或者可能同屋企一啲比較慢嘅生活咧，咁屋企陰嘅部分會
會比較強一啲。咁所以陰陽比例調和要根據屋企嘅環境、工作比例。咁所以有啲人叫我睇風水，我都會問下兩夫婦各自係做咩工作啊，又或者小朋友係咩狀況，跟住去調節一個陰陽比例，或者去判斷下個陰陽比例啱唔啱。所以不一而足嘅，有啲人可能需要多啲，有啲人需要少啲，即係有啲似睇中醫，唔係個個要求身體嘅健康狀況一樣。有啲可能要陽氣多啲，因為佢要走動多啲；有啲人可能要所謂要休養生息退養嘅部分要多啲，咁佢可能要陰嘅部分多啲。就係如果你個地方光太強嘅呢，心血管相對嚟講個問題，因為會比較旺盛、比較躁動，心血管嘅問題可能會多啲。但係陰部分陰氣過重嘅屋企就可能有啲古靈精怪啦、精神緊張啦、疑神疑鬼啦，又或者啲可能啲特別嘅叫做唔見光嘅病、暗病嘅機會。即係我哋講暗病同即係性病係咪有關？唔一定，但係佢有呢一部分，我哋有即係講講陰處生陽嘅原因就係呢個亦都喺個環境上邊反映。咁但係當然亦都要睇下嗰間屋嘅陰陽各自嘅位置、各自嘅景物、各自究竟係個佈局係做咩房啦，或者嗰度做咩，先知究竟相對應咩位置會出現啲相對應嘅生肖有啲咩病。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不一而足嘅，呢個亦都係即係當然啦，就好難喺呢度咁講，因為我成日都比較少喺自己做啲 YouTube 嘅時間去講到啲派別上邊啱與唔啱，因為講到啱與唔啱咧，個個都話即係你係詠春都話詠春犀利嘅，你係螳螂都話螳螂好打，你係八卦掌嘅，你話八卦掌勁啲係咪？咁所以變咗我都冇特別話邊家好用咁，我自己都用幾家嘅嘢，所以好難喺呢度上邊講邊個好與唔好。不過講理氣上邊大致上就都有某啲派別，我會覺得都可以參考咁。總之有某啲組合，你用飛星好，用大卦好，奇門好，總之比較一啲唔係幾好嘅組合嘅時間咧，再配上比較陰暗嘅嘢，都係相對嚟講會比較爭啲。咁但係啲動語靜有好多嘢去講啦。咁啊，所以我哋都有即係啲助手徒弟就問我啦，咁陽氣係咪一定等於生命力呢？陽氣陰陽調和先等於生命力嘅。所以我哋嘅風水或玄學上邊成日有一句嘅叫做孤陰不長，獨陽不生。原因就係講緊陽氣唔係等於一定有生命力嘅。你成間屋成日都好西斜，曬到阿媽都唔認得嘅時間，你問嗰間屋有冇生命力？嗰間屋啲植物都死啦，何況係啲人？咁所以變咗陽氣唔係等於陽光，唔係等於生命力嘅。OK，明堂係咪等於前途同財運？明堂最好可以聚氣藏風啦，有翻咁上下廣闊啦。咁呢一個同前途同財運都有啲關係嘅。咁所以明堂淺窄嘅地方，通常嚟講都比較運氣都會比較短嘅。風水上面有一派嘅講法就係你明堂嘅距離啊，同間屋嗰個長短，用幾多步啦，或者用幾多米啦，用幾多節啦，去度嗰個年運有幾長嘅。咁所以變咗佢同你發幾多、發幾耐有啲關係。一般嚟講，香港都如果你好廣闊明堂嘅地方，都係比較昂貴啦。所以唔使我講都知啲人有錢啦，係咪？呢啲喺以前講呢啲就會比較好啲嘅，依家講呢啲係比較難啲啦。好啦，今日最後尾我會講一樣嘢，就係顏色同埋燈嘅數目關唔關事呢？咁我又會想講關事同唔關事。有啲人成日問我裝修，問我師傅呢個地方用幾多盞燈啊？咁顏色咁啊，喺個理氣上邊呢，有啲會跟樓層又會有個數目，有啲跟個方向亦都會有個數目。咁我覺得就如果你可以揀，就揀到啱數目，就固然好啦。咁但係本身你用開，有啲人用開都冇乜啱唔啱數目嘅。我屋企嗰盞道嗰個地方係永遠都係4盞燈㗎啦。你話4盞燈唔好，我又覺得幾好喎。基本上呢一個係屬於錦上添花嘅，如果可以跟，你會跟到啦。咁但係如果你跟唔到，都冇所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可能100分裏邊佔2-3分嘅嘢。咁你加到咪加唔到，你本身嘅地方好高分嘅，又或者你自己運氣好強嘅，且我住個爛屋我都好強㗎啦。咁理論上係天時地利人和，你自己個天時即係你自己個命好勁嘅時間呢，求其喺地同人即係地利同人和當中，你加少少你都贏嘅。咁有啲人係咁嘅喎，我乜都唔信，我都贏好多錢，我都識啲人啦，由頭到尾信咩咧？呢啲都唔信，咁可能揾緊都講緊係即係9位數字嘅身家啦。咁佢呢啲從來冇信過，人信又唔需要信呢啲嘅，人唔信呢先至係揾呢啲嘅啫。咁都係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天時地利人和當中，佢自己條命有嘅時間，呢啲加分嘅嘢對佢嚟講加唔加都冇乜所謂。但係當然有啲人可能加少少就成與敗嘅關鍵，所以睇一個個情況，一個個人啦。咁啊有啲人問我啦，喂，咁顏色
關唔關事？顏色關事，所以你燈嘅顏色會關事嘅。但係金木水火土，你又好少見人屋企開綠色燈嘅。其實即係你開綠色燈好驚嘅，你夜晚見到綠色燈、藍色燈間屋，你遠處望過，哇！呢間屋咩屋？綠綠藍藍㗎嘛，好驚。咁所以變咗咧，比較少用綠綠藍藍嘅燈。通常大家都用咩咧？用黃色，所謂暖色。所有暖當中就好暖啦，同埋暖白啦，係咪？咁即係有幾黃啦？有冇人用紅燈？以前有嘅，但係依家好少人用紅燈嘅。即係你話無情百事，你見到對面樓，哇！條友開住紅燈，我都試過嘅。有人開紅燈開到咧，對面大廈同佢自己大廈管理處同佢講：陳小姐，你屋企長時間開住紅色燈，對面好似好影響，你考慮唔好用啊！咁係嘅，咁睇情況咯。咁所以變咗就係依家用紅色燈嘅相對嚟講有少用紅色燈，理論上個波長都係會偏近紅外線嘅。咁紅外線就令人哋好活躍、好興奮啦。咁但係當然好焦躁啦，係咪？一般嚟講，你用燈用到顏色嚟講咧，有少少難搞。咁所以變咗，我偏向於啲人咧就用，即係如果你係嗰個時間長指，一長指一熄咗燈之後，全部都黑色㗎啦。OK 係嘛？咁你唔會紅當當㗎嘛？你開咗燈之後先紅當當。但係你都係反映咁間屋企白燈都係白燈㗎嘛？但係如果你屋企開紅色燈，大家都好驚㗎，係咪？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會睇下你需要咁。但係你話唔係咁，我牆身咪可以由紅色啊、綠色啊、藍色啊、黃色可以嘅。不過我又覺得有客係問我要咩，佢真係好堅嘅。一間綠色、一間紅色、一間藍色，同出邊個廳係黃色都得嘅。我都有做過呢啲嘅。咁但係問我，咁我會偏向於呢間嘢嘅地方佢自己嘅佈局可以有幫助，咁咪跟佢咯。咁但係你話整體上邊用啲光猛舒服嘅顏色，陰陽平衡就得㗎啦。咁所以有啲地方我會容許佢多啲嘅淺色，有啲人可能我俾佢容易深啲色，可能用啡色都得。原因就因為我哋喺光暗當中都調緊呢間屋嘅陰陽。我想講嘅部分大致咁多啦。想問現場觀眾有冇問題問啊？如果屋企係太過陰嘅話咧，咁係咪可以開咗啲燈？係咪？係啊，你不停咁加燈，加到好似燈飾鋪咁樣咯，好光猛都得嘅。但係當然咧，你嘅陰陽，你會唔會令到自己好動啊，好焦慮啊，好躁動咁？你自己決定咯。咁同本身八字命格入面嘅陰陽喜好有冇？如果你個命格偏陰，你嘅地方比較偏向於令你舒服嘅係陰多嘅。咁但係當然啦，逼你身邊嘅伴侶去做事咧，你可以加多啲燈，令到佢唔喺屋企都得嘅。咁呢個係陰陽係調佢嘅陰陽咯。OK。咁但係當然啦，你兩個鬧交打交就唔好話，即係我因為師傅搞到屋企啲燈，大家都令到我唔係好平和到啦。咁呢個你自己調咯。OK。咁明堂淺窄嗰度咧，係咪冇得搞噶啦？有，你炸大咗個明堂，令人哋屋少啲，咁你咪可以多大啲嘅明堂。不過當然呢件事就唔可行啦。咁所以一般嚟講冇得搞。即係冇得擺風水招財咁。咁你個明堂係咁大噶嘛？當然你可以做某啲嘢加強嗰個明台嘅聚氣啊，但係即係佢本身係嗰個即係嗰個電池係得咁大咧，你令佢襟用啲都好，咁嗰件事係得咁襟用就咁襟用，冇多咗嘅。OK，係請講。我想問咧，如果係喺外邊嘅大廈有反射嗰個作用咧，射咗其他地方嘅燈入嚟我間屋，咁其實嗰個影響會係點樣嘅理解？哇！呢件事好複雜嘅，因為有兩件事嘅。一般嚟講，你要睇，如果純粹係燈，佢唔係由啲外牆嘅玻璃，因為玻璃外牆都會射入嚟。玻璃外牆射入嚟咧，會有兩件事，佢連埋其他宮位嘅嘢射埋入嚟。咁連埋一啲所謂光會射埋入嚟，咁所以變咗其實有兩種煞氣喺度嘅，咁所以變咗通常呢啲咧就會用一啲嘢，一係吸咗佢，係啦，一係就會淨反翻出去，但係反翻出去咧有一種就指大家互相打交嘅味道啦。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時啲傳統嗰啲大廈做嗰啲去規劃嗰啲師傅就係你用玻璃幕牆，我又玻璃幕牆，大家都玻璃幕牆射來射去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可以用一啲黑色嘅成塊幕。封咗佢，淨冚住佢都得嘅。但係當然要睇，咁有好多公司可能單邊係幕牆，咁你仲要成幅牆遮晒佢，咁咪冇窗納氣，亦都有啲差。咁所以兩者要睇下究竟點樣平衡嘅。好啦，咁你話光，咁你話唔係喎，我屋企淨係霓虹燈咁，隔離夜晚就係即係一個乜乜，即係好似傳統咩茶餐廳或咩大乜乜大壓嗰啲咁咯，霓虹燈招牌影到成間紅當當嘅。咁你梗係就要揾辦法去遮住佢啦。咁呢啲係純粹係光煞嘅嘢，令到你瞓覺休息會差。咁所以呢啲就都係落布簾，但係可能就係佢未開嘅時間，你可以開窗啦。佢開住嘅時間，你唯有就可能對應呢件事做翻啲嘢。咁唔係話黏裝符啊，又話你做乜嘢就會阻止，因為其實佢照住你就係真係照住你嘅。OK。仲有一個問題想問咧，譬如有時屋企咧可能裝飾咁樣會掛啲 LED，會喺度不停轉顏色嗰啲線。
嗰啲燈咧，咁其實有冇咩特別唔好或者係冇乜所謂咧？佢嗰周圍咩色都有嘅，咪有啲五行喺度轉，咁所以變咗佢都係有啲加加減減，你成日轉緊咁冇乜所謂。但係當然啦，你成日都喺度有啲燈轉來轉去嘅，你個人都係會有一種動態動能喺度嘅。咁嗰件事即係你屋企唔知有冇試過放聖誕燈咧？就係成日聖誕燈都不停喺度一年廿即係十二個月24節氣365日都喺度轉來轉去嘅時間，你都會覺得哇，好似成日都好 disco 咁樣啊，係咪？咁嗰件事就好太動嘅，所以我覺得嗰件事就即係唔使我講呢一即係有常識都會覺得有啲咁樣令到大家唔係好平和。不過有啲人係見到當見唔到嘅，即係等於你屋企有啲唔知有冇養貓啊，嗰啲嘢揈下揈，佢隻貓都冇反應嘅咁樣。咁嗰件事對你冇影響咪得咯？冇嘅。咁今日就差唔多啦，下次再同大家講關於其他玄學嘅嘢。拜拜。